婦人產子，若生男丁，就必不潔淨7天。利未記12章2節。初次讀到，你心裏會唔會有個大疑問？點解新生命誕生，咁神聖又值得慶祝嘅事，會被稱為不潔淨？究竟神話語中嘅不潔淨，背後藏着咩我哋未發現嘅深層意義？呢個可能困擾好多信徒。其實，聖經講嘅不潔淨，並非我哋今日理解嘅道德污穢，而係一種禮儀狀態，同獻祭敬拜神有關。呢種規定，正反映神對新生命嘅極致重視同顧念。它唔係要懲罰，而係透過潔淨儀式，提醒我哋生命神聖性，需要被分別為聖，再次回到神面前。利未記12章，表面雖有嚴格規定，但核心信息其實係神對生命最深切嘅愛與祝福。每個新生命都係神親手創造嘅奇蹟，蘊含無限潛力。神顧念新生命誕生，每個開始喺他眼中都完美無瑕，極其聖潔，值得我哋用最溫柔嘅心去守護與珍愛。